家係北京時間1點鐘，咁我準備同我隊友出去影下相。哎呀，屋企太多貓毛啦，所以我可能有少少過敏，就咁啦，準備出去影相啦。今日帶住辣布布出去做嘢，依家嚟到攝影基地啦，帶大家睇下呢度嘅景色先。今日主打一個戶外嘅 feel。咁佢入邊仲有一啲室內景，不過好似一般般，都係室外比較好啲。呢度有一隻貓貓，上鐘啦上鐘啦，有望近近你哋有一日，好睇好睇，可以非常好。嗱，有望記得情緒價值拉滿啊！點啊？又有想食下午茶？呢度好多麵包喎。你哋想食邊一款啊？呢度入邊仲有一個電梯嘅攝影場景。又有門去邊啊？我幫你哋撳啊！又有門佢度仲有一個咖啡機場景。你飲咩啊？我而家沖俾你飲。想飲咩？人生無解，多喝拿鐵喎。依家收工返屋企啦，又有門，今日又冇賺到錢啦，冇理人哋咁多啦，返屋企先。我哋依家閃現到海珠區樂豐廣場，佢話想飲煲珠江，係咪俾我感染咗？我琴晚先飲完。珍珠奶茶飲大杯，你飲大杯啦。少冰微糖，你係咪點微糖？係啊。小珍珠定標準？標準。你就好啦，有老公請你飲嘢。你就好啦，有嘢飲。煲珠江。今晚嚟佢嘅飯堂，米倉食堂，俾友們睇下我呢個牛舌拌飯，係咪咁解開佢啊？咁樣整開，跟住撈。整開個蛋有冇 feel 啊？跟住睇下你嗰個牛油果拌飯。又有門整個牛舌先，仲點咗一個小食，驚一個飯唔夠飽。又有門食先。食完飯嚟行呢個雜貨鋪，都見到一個喺澳洲嘅同款喎，呢度賣200幾，我哋當時喺澳洲買100幾。呢個好似冇嘅。呢個都靚喎，呢個賣198就好貴啦。但係好得意喎，你影低扮買咗咯。好得意啊！個台仔真好。佢呢間店上邊嗰度我幾中意，好立體。我買咗一個 pop 馬俾佢，你而家開箱下。哇！梳下鏡頭先，快啲。咩顏色㗎？係咪呢個啊？係啊係啊。會唔會有驚喜？會啩？你試下。打開唔係呢個咧？人哋都唔敢撕㗎，有冇攞戒刀戒㗎咋？你咁暴力拆咗佢個盒唔使要啦。有咩講究？有啲人要盒㗎嘛。喺度開㗎。冇經驗添，第一次拆。笑你咯！哇！
紫色㗎，係我中意嘅紫色啊！得唔得？佢唔係藍色啊，佢係紫色啊！我中意紫色啊！佢官圖係咁樣。唔係啊，佢係呢哇！呢個個，佢叫美滋滋啊。哦，紫色，我中意紫色，唔錯唔錯。阿珍你就好啦，有人送你靚布布，靚咯，我都係自費買嘅咋，幾 Q，可以上網買衫啊。貓貓最近自己識入嚟瞓覺，佢嘅意思相當於話我入自己房瞓覺有咩問題？你哋雞咁喺度，你知唔知你早上成日搲我隻腳啊？可唔可以乖啲？成條油條咁，快啲同啲叔叔阿姨講晚安啦！有門下午好，依家我準備過去公園前嗰度飲翻杯靚靚嘅咖啡，然後咧再同朋友打2盤呢個 FIFA， 係啦，大概係咁咯。唔知仲有冇其他嘢做？因為我見到 ice coffee warm hat， 最近出街都要帶住佢，因為我中意裝牛波。M3，哇！為個拉布布換咗新衫喎，幾錢啊呢套嘢？9.99。整杯嘢飲啊，得唔得啊？幫我整杯凍拿鐵啊，我俾錢。你唔好溝埋啲亂七八糟啲嘢俾我。我加啲米粉落，加啲米粉。我山長水遠過嚟揾你飲咖啡啊！飲一杯凍拿鐵先。我以為你做緊嘢啦。未啊，遲到啊嘛。叫佢唔好嚟啦！要是你遲到，你就可以不來啦。玩咩啊？食㗎。呢個咩嚟㗎？消逝的光芒。哇！你玩呢啲唔頭暈㗎？玩喎。哇！我玩呢啲個頭髮把聲。我係聽講你用其他球隊打爆龍哥嘅拜仁喎。利物浦。我依家就用拜仁我又試用幫佢征服你。復仇。你成日欺人太甚啦！我要整治一下你。你打，喂你打唔過我就撳暫停嘅。係啊。見到未啊？仲有時間。邊有時間啫？見到未啊？絕殺！哇！大家睇下魏總呢個華衣都唔啱佢嘅，俾我啦呢套。幾襯？喂，你唔好講粗口喎，我又要幫你 B 賣咯。你睇人哋網上有啲幾靚，你睇下你嗰套都靚。天壤之別好嗎？大家覺得呢套有冇 feel 啊？啱你呢隻啊？粉色同綠色有冇 feel 啊？冇 feel。藍色同綠色咧？都麻麻地。好有 feel。我將我嘅唱片店送咗俾阿偉，你做咩收埋啊？好狗啊！我幫佢放喺最中央嘅位置，啲人嚟到先會睇到佢噶嘛。接住第2場，我用呢個大巴黎對戰龍哥呢個拜仁，有咩想法？我驚我依家，我得贏嘅。今晚喺度食翻個漢堡，呢度有杯冰橙茶。你今晚食咩啊？食螺絲粉咯。螺絲粉我中意啊，我一定要加菠菜。爆加。如果厚啲嘅話，可以加個嗰啲鴨掌嘅。係啊，加個炸彈添。鴨掌好好食喎。唉，早講啊！如果你食螺絲粉，我同佢食啦，我唔使點呢個。嚟食翻個呢個
牛肉漢堡，有冇 feel 啊？我幫你食漢堡，你食就得。有冇又有食過呢個老佛漢堡啊？我覺得好唔錯。想食罐罐咯。大家睇下佢條脷，接聲。早晨又有門，依家係大概準備中午嘅11點半，準備同隊友出去食個飯。今日又係影相嘅一日，要 feel me？今日嚟嘅係一棟別墅嘅景。感覺呢度啲景變晒喎，冇之前好影喎。之前下邊都有啲景嘅，呢度變晒影衫。係呢一張凳坐下先，等佢搞掂，再慢慢影。開杯奶茶飲下先。今日飲呢個我也絕選，你今日飲咗未？有屋企有呢啲沙發，感覺依家坐起身都幾舒服㗎，好適合玩手機。如果隔離呢度有個扶手就最好啦。坐唔坐？坐喺靚沙發，出邊又有窗景，人生一大愜意。靚女喺度自拍喎。友友們，你睇下我受傷都要幫佢影相。你話呢份愛究竟有幾重？豪哥過嚟探班喎。我探班我。你做咩兩手空空啊？我兩手空，我大個人就最大嘅誠意咯。人哋探班要買嘢飲買嘢食㗎。係咪啊？收工啦，友友們！依家陪豪哥飲杯靚靚嘅咖啡先。你睇你幾好，成日有我擔帶你。你話去邊我就去邊。係咪啊？依家跟咗豪哥嚟番禺四海城，好多人好多人，上去飲杯嘢都冇位。行咗一下，決定嚟呢一間科研所。攞我手機嚟睇下咩好飲。佢有乜嘢？研究下個菜單先。有好似有鹹咁嘅，反正攞杯裝住。友友們，呢度2杯咖啡，一個蛋糕102蚊，大家覺得平定貴？呢度啲咖啡仲貴過澳洲啊！我呢杯係冰拿鐵，佢嗰杯係鮮橙美式，跟住呢度係一個提拉米蘇。又要過清明啦，朋友。你翻去拜下啲祖先啦，保佑你發達啊！拜緊啦，準備啦。你知點解我發唔到達？因為我冇呢個習慣。唔得，你每年唔翻去台燒豬唔得你。菠蘿都好有成。豪哥呢個好有格調喎，仲有擺盤喎。個菠蘿係成個菠蘿啊嘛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冷萃咖啡。豪哥斥巨資請我哋食鬆餅，好似好有 feel。豪哥叫我幫佢影張靚相，俾佢發下朋友圈。同佢哋出嚟，我先捨得點呢個鬆餅㗎咋，平時我唔捨得點㗎。影靚相唔接你。個餅先，食個餅先，快啲食個餅先。好啦，點算啊？刮到花晒喎！你買咗車咩？係啊，唉，冇嚟正經喺度。係冇事啊，呢啲少少七。揾我老友偉哥整整佢。整佢。唉，其實咧，寶寶咧點啊？賣㗎嘛，早就賣咗啦。點解我覺得梁老師今日咩 LV 特別貴氣嘅？因為平時都冇點覺得佢咁樣。可能我最近中意 LV。我好敏感。睇呢個做工，拍運鏡幫你。
你好似話佢中意馬喎。買翻隻俾我嘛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今晚我哋諗住食呢個黑手仔麵，好多人排隊喎。阿珍食嘅係一個肉醬意麵，大家覺得呢個食唔食點？又有冇我食嘅係一個海鮮意麵，白貝、魷魚同埋蝦，食佢食佢。嗰個好似好勁喎！哇，有 feel 喎！可以刮點到我這裡來嗎？他不能串位是吧？哦，我開玩笑，謝謝。仲送咗一個布甸 check 佢先。有冇人食先？好甜啊！太甜啦，太甜啦！呢幾隻卡皮巴拉做咩唔營業嘅？喺度瞓覺喎，上班瞓覺。大身瞓覺。呢排我中意咁樣夾住貓貓，舒唔舒服？買咗一啲配件，用嚟更換掃地機器人嘅，除咗呢個滾渣啦、濾網、拖布，仲有嗰個掃刷，搞掂，好似新嘅一樣。呢個平時喺屋企掃下啲貓毛啊、拖下地都幾有用嘅。又關你事啊？又要食飯啦？執下啲嘢，聽日去香港嘅。